Adolescence 上映之後咧，有一個名詞又廣為傳頌嘅，就係呢一個叫做 toxic masculinity，翻譯成中文咧，即係有毒嘅男子氣概。好笑啦，不嬲都係英雄氣短、兒女情長、力拔山河、氣蓋世，男子氣概就係男子氣概嘅啦。咩叫有毒啊？難道你想我做乸型咩？最多你覺得我大男人啲咋係嘛？究竟呢幾個觀念喺呢啲地方裏邊點樣釐清嘅呢？所謂有毒男子氣概同厭女仇女又有冇關係嘅呢？你知唔知道你嘅小朋友喺網上瀏覽緊唔同資訊嘅時候，會唔會唔覺意都呼吸咗呢一啲有毒嘅空氣呢？Toxic masculinity 咧，係喺社會裏邊咧一啲過分男性化嘅思想，導致到一啲守舊或者好傳統嘅觀念咧出咗嚟嘅。譬如咧會貶低女人啦，或者佢哋會覺得女人係一件物件啦，覺得佢哋唔應該備受尊重啦，男人係絕對地強過女人啦，或者佢哋咧會鄙視女人同埋同性戀，或者一啲有一啲女性特質嘅男人咧，佢哋都好鄙視嘅。咁其實 toxic masculinity 咧，其實係一個社會學嘅概念嚟嘅。其實咧已經存在咗好耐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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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耐㗎。但係咧係最近呢5至10年咧，因為有唔同嘅 KOL 咧將佢掘翻起嘅。咁呢個掘翻起咧，其中一個可能最出名咧，就係大家可能聽過係 Andrew Tate，喺劇裏邊咧都有提過嘅。咁 Andrew Tate 咧係一個好多追隨者嘅 KOL，咁佢提倡嘅意見就係我頭先所講嘅鄙視女人啊，覺得女人係物件啊，你可以擁有一個女人啊，佢哋應該洗衫煮飯啊，唔應該出嚟做嘢啊，佢哋唔可以自己思想，或者佢哋唔可以自己獨立嘅生活嘅。咁裏邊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年青人咧去 follow Andrew Tate 呢個人嘅。咁最近 Andrew Tate 你都見到佢可能喺新聞裏邊咧都會有啲曝光嘅時間嘅。咁喺學校上面咧，其實我哋都會有好多相關嘅知識咧，係要教育，唔係淨係教育學生，要教育翻家長同埋教育翻老師，其實呢個係咩一回事？咁所以我哋喺 assembly 啦都會講乜嘢係 masculinity、toxic masculinity，點解佢哋會咁樣講啲咁嘅嘢？我哋亦都會喺 PSHE lesson，即係 personal social health education 嘅課堂裏邊咧，去討論呢啲 masculinity、femininity 同埋各樣類似相關嘅 topic 嘅。咁都希望大家咧會繼續明白咧，其實呢樣嘢咧都唔係話呢套劇出完嚟之後咧就唔會再發生，其實咧係會大家需要更多明白嘅，其實呢樣嘢係乜嘢嚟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多內容嘅話咧，就要參加心傳所舉辦嘅點同仔女傾 Adolescent 嘅線上座談啦。